食住其實差唔多廣東旅遊更超班。大家好，我係廣東旅遊嘅健仔，歡迎大家查詢我哋團號為 BHN043XS 嘅呢一條線路。咁喺翻呢條線路方面呢，我哋會特別咁安排篝火嘅狂歡夜，觀看到我哋嘅國風演藝以及非遺嘅鐵花火湖篝火晚會嘅喎。咁呢條線路係我哋湖南嘅4日線路嚟㗎。咁你亦都會去到我哋有住山水畫卷、雲海仙境、五指峰、水墨丹青、東江湖嘅之稱嘅咁樣一個地方，亦都會去到我哋嘅古鎮風情小鳳凰古村郴州玉豪街，感受一下我哋郴州歷史文化嘅縮影。喺美食方面，我哋特別安排咗我哋在座咁多位去到我哋嘅香炆稻田鴨以及我哋嘅湖南風味菜，品嚐一下原汁原味嘅東湖魚鮮宴，亦都會去到感受到我哋嘅油菜五穀雞特色宴嘅。所以咁樣一條好玩抵食嘅線路，歡迎大家一齊帶埋你哋嘅親朋好友嚟查詢報名啦！